大家好，今日 Joey Walker 又帶大家去港島行西高山。今次呢條路線相當容易，成條路幾乎都係石屎路，仲要冇乜上斜位，行起嚟非常輕鬆。首先，我哋會由凌霄閣出發，經過超靚嘅盧吉道去到涼亭。再穿過涼亭上西高山，最後行龍虎山健身徑，經叢林廢堡落山，全長約7公里。睇完靚景就開始落山啦。落山可以決定行邊條路返歸。如果想最容易同舒服呢，可以選擇原路或者行夏力道返凌霄閣搭巴士走人。想玩多少少嘅就可以跟我依條路線行龍虎山健身徑，再落埋叢林廢堡參觀一下。玩埋廢堡就正式回程咯。其實呢條路線呢，行落真係好舒服，幾適合情侶或者一家大細嚟散下步，感受下大自然。不過呢條路呢，路人都比較多，尤其是喺西高山嘅山頂位，就算我平日去呢都幾 full。如果怕逼嘅，可能就要考慮下其他路線啦。條片係咁多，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 Joey Walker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